小台风，成长的过程，美好的才能。啦啦啦啦，转一转，一起蹦一蹦，穿一穿，一起叫蹦蹦。彩虹般的梦，3点小台风。青青草原上，一笑一回的盼望，你最喜欢、最漂亮、最爱的地方。啦啦啦啦啦哩啦哩啦啦。小蹦蹦，彩虹般的梦，3点小台风，3点小台風。村長，呢條神奇記憶芭蕾褲可以記得每個舞蹈動作㗎，可以令村長跳得好優美㗎。對唔住啊，我條神奇記憶芭蕾褲出咗錯啊，對唔住啊！衣櫃大冒險，神奇記憶芭蕾褲上集。你點解瞓喺呢一度噶？我仲以為係翻緊泡泡添。我頭先村長，你見點樣啊？我覺得有啲攰啊，你哋繼續玩啊，我要瞓一陣先啊。村長佢好似好攰咁，佢唔會俾大鏡砸親條腰啩？亂講，我咁苗條，點會有可能？既然村長覺得咁攰，我哋就幫佢自己件按摩背心啦。好主意！準備好未啊，輝耀？準備好啦！向住記憶棉嘅中心打落去。好啊！幾好記憶棉啊！呢張係我幫村長設計嘅設計圖。等我嚟啦！資料輸入完畢，輪到我啦！整好啦！我唔記得我呢一關嘅，咁先叫完成。成功啦！
你哋真係好衰，竟然令到我咁感動。村長，平時辛苦晒你啦。村長，快啲着上身睇下。哎呀！呢種感覺咧，舒服得嚟又好澎湃。太好啦！我而家可以去參加芭蕾舞表演啦！芭蕾舞表演？哎呀，萬洋洋村長，你頭先跳得咁優美，我非常期待你嘅演出啦。10歲啊！咁就麻煩你喺報名表度蓋上你嘅手印啦，咁樣就得噶啦。好啊，多謝你啊，包包大人。嘿呀！萬洋洋村長，你就跳一跳俾我哋睇下得唔得啊？好，冇問題。弊啦，我條腰啊！哎呀，萬洋洋村長啊，你有冇事啊？冇，我冇事。唔該姐姐。呢一場係預演，大家等正式嘅表演啦。我可以攞翻嗰張報名表啊！哎呀，輕啲啊！哎呀，輕啲啊！再用力啲啊！村長啊，你忍下先啦。哎呀！我唔得啦！哎呀，我唔得啊！哎呀！咁而家點算啊？不如取消表演先咯，就咁樣做咧。唔可以取消㗎。村長，你都一把年紀啦，唔好再勉強啦。哎呀，花洋洋應承咗睇我表演啊！哎呀，就算我行喐啊，爬我都要爬上台噶啦。村長，你咁嘅樣點表演啊？村洋洋，快啲諗下辦法啦！唉，今次真係考起我咯。不如我哋試下去幫村長按摩啊！根據我嘅分析，我哋應該幫佢整翻張自動移動燈啊！咁就不如直接取消表演咯。不如你哋猜包轉特決定咯。好，請給我教叉燒。我贏咗啦！你哋好嗎？嚟啦，全部同我一齊翻屋企啦！想走？奇怪啦，呢度係邊度呢？喺度啦！係我啊，小白兔啊！唉，
你有冇見到羊仔經過呢度啊？哇！親愛嘅羊仔，我嚟啦！哎呀，真係好攰啊！呢班羊仔走咗邊度咧？激氣啊！我又上當啦！哎呀，如果俾老婆知道咗嘅話，知道乜嘢啊？老婆，我冇嘢瞞住你噶。老婆，我啊！安全到達啦！我一定要攞你噶。花洋洋，喜洋洋，你話有好多辦法嘅，究竟有咩辦法啊？辦法唔係冇嘅，但而家仲差一樣嘢啊！小衣櫃，你想做乜嘢啊？係啊，就係佢啦！我就係諗住用按摩背心入面嘅記憶棉縫製芭蕾褲啊！只要我哋着住植入記憶棉嘅芭蕾褲，再跳一段芭蕾舞，記憶棉可以記錄跳咗嘅舞步，只要村長着咗，就會跟住跳芭蕾舞噶啦！太好啦！咁我哋快啲開始整啦！我呢度仲有一條啊！哎呀，喜洋洋啊，今次真係會成功。放心啦，村長，我有信心。你哋咁樣一直話傾偈，會唔會覺得好攰呀？村長，加油啊！睇下，村長可以跳舞啦！而家可以跳舞啦，表情仲好可愛添啊！可惜佢嘅腳仲未好返啦。咁而家點算好啊？我有辦法。